哇，峰峰真係好 man 啊！又有朝氣，又中意行山，又中意露營，唉，完全係我嘅理想男神啊！博士，你呢排咪唔舒服啊？問你又覺得咁怪嘅，平時咧得你話我哋兩個唔專心，邊度唔舒服啊？你睇緊乜嘢啊？俾我睇下，睇。哎呀，唔好爭啊，唔好睇啊！你呢位網友又幾生係靚仔喎，同我樣有啲似樣。佢叫我再轉錢俾佢喎。如果我唔轉俾佢嘅話，佢會唔會唔願意做我男朋友咧？但係你話喺網絡上面需要錢銀交易，都需要清楚實證。不如我哋喺 search 功能睇下呢張相有冇古怪啦。戰雄佢點會呃我啊？佢仲叫我一齊買部新車添，話可以方便一齊去露營啊！我琴晚已經過咗3萬蚊俾佢啦，而家唔夠錢，佢話要我再過多啲錢俾佢喎，3萬又3萬，哎呀，諗下就要赤啦！喂，快過嚟啦，我哋幫下博士啊！博士，呢張相原來係用明星個樣 deepfake 整出嚟㗎。博士，我哋要先了解自己當下嘅情緒，停一停，再睇清楚事實嘅真相。唉，我成日都教你哋兩個要理性同埋覺察 deepfake 無處不在，點知今次係我自己中咗招添。需要時要問下身邊嘅親友啊！我哋。當網友問你拎錢時，唔該你放低手機，深呼吸。我而家係冷靜啦，定抑或係俾情緒推住走？先呼吸3秒，唔好俾衝動代替判斷啊！呢段信息嘅來源係咪可靠㗎？用平穩嘅心觀察細節，而唔係盲目相信。會唔會有其他地方提過呢一件事？我哋要尋找多角度嘅真相，揾到最初嘅影片同埋發文者啊！對真相保持好奇心，先可以揾到真相。咁大家如果鍾意我哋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